Drop off? 好多人，我哋係差唔多3點啦，但係都要勁排長龍入去，跟住咧好多車都排隊。我哋摘蘋果啦！亞洲人都係着短袖嘅，唔同嘅，又唔同嘅咁又。香港人唔好呢啲天氣，隔離咧已經有啲蘋果，但我哋已經排咗半個鐘有多，但係都仲排緊，因為今日真係好多人，嚇幾多人咯，跟住成50至100個人排隊咯後邊。我哋頭先喺後邊排到而家仲排緊，但係凍到黐咗線，好凍啊！好凍啊！好凍啊！凍到震晒啦！咁如果你買 pumpkin 嗰個咧，咁咪10蚊咧，每個人咧佢包你可以每日攞一嚿 pumpkin 翻去。咁如果你買蘋果咧，就20蚊20磅或者15蚊10磅。大家仲要排好耐，好凍，凍到黐咗線。How are you? Hi. So how many in your group? Four people. And you're paying all together? Yeah. Okay. Yes. And are you picking apples? Yes. 10 pound or 10 pound? 10 pound or 20? 20. It's been a long day. Sorry. Okay, so it's going to be 65. Okay. Is it each of us can get one free pumpkin? Yeah. Okay. Just tap there. And these are your tickets for Okay. your Thank you. pumpkin or squash, okay? Yes. And do you want your receipt? 呢個係 Spencer， 佢有分嘅唔同蘋果。喂，點解爭咁遠嘅啲溫度呢度？喺出面同入面係咪？因為要落地先熟，真心咩？唔係嘅，應該可以，唔係真。應該係窄㗎。啲人點摘我哋再摘。炸嘅咩？但係呢啲出邊落地嗰啲唔係太熟啦！我唔知喎。咁咧佢咧好多一家大細嚟啦，所以咧佢哋好多人咧有小朋友都會帶啲好大嘅啲車嘅。咁除咗啲小朋友可以坐上去咧，佢哋仲可以裝啲蘋果啦。咁就唔使好似我哋搬圖咁辛苦啦。雖然都唔係我去攞啦。咁佢呢度咧成個農場好大啦，但係得一個廁所嘅啫。就係咧，你見到前面藍色嗰啲流動廁所係好污糟嘅。咁廁所對出咧就係一個好細嘅遊樂場仔啦，咁有啲草啊，俾啲小朋友跳上去玩啦，同埋有少少凳啊，同埋車俾啲人坐低食下嘢，同埋仲有一個好細嘅圍欄咁樣，係有幾隻羊喺度。咁佢有好多清楚嘅指示，即係譬如呢個係 Macintosh 就係 Orange Ribbons 咁樣啦。咁咧你可以喺每一條巷咁樣行入去咧，就係摘蘋果嘅。咁譬如咧呢度就有好多呢個叫 Cortland 嘅蘋果啦。咁咧呢個咧就好似係 Honey Crisp， 我聽人講係最甜嘅，但係好似係即係我上去個官網睇啦，佢好似話 Honey Crisp 好多已經摘晒。咁你見到咧佢好多係已經係跌晒喺地下啦，實咧都幾大嚿嘅，有啲大有啲細咁樣啦。咁你見到佢咧都係好長嘅，每一條巷喺前面好長，所以應該都好大嘅。好 Q 啊！跟住咧佢有呢啲車咧係可以車翻啲人攞咗蘋果之後翻去門口啦，見到好得意啊，好似啲翻學嗰啲車仔咁。哎呀好 Q 啊！同埋咧佢哋可能去南瓜啦咋，哎呀好得意啊！呢啲車我都想坐。跟住呢個 Honey Crisp 係好多人跌咗落地下，跟住係好多人嚟啦，因為排隊都排咗成9個字先入到嚟啦。同埋佢都好 family friendly， 見到好多一家大細都嚟，但係咧佢好多人跌晒落地下，但係咧我咁樣聞咧都好香咯啲蘋果。同埋咧本身頭先排隊嗰度咧係好凍嘅咯，即係咧係凍到係
真係個人係 literally 震緊啦。但係一入到嚟咧，竟然佢係有太陽咧，咁就暖啲咯。因為頭先真係好凍啦，頭先冇太陽咧，喺度企喺度等又真係好凍。但係就今日已經係淨係10月2咯，跟住見到係好多蘋果跌晒喺度，佢哋有啲嘥咯，跌咗喺地下。但係佢哋應該會可能，即係如果跌咗喺地下嗰啲咧，可能佢會自己攞翻出去賣嘅。睇下見到越行都未完，都有好多，係咪啲人真係攞一大袋？咁我哋因為4個人啦，咁頭先咧都應該聽到，我哋就買咗20磅嘅。你食緊啊？係啊。係啊，有隻甲蟲啊！你望下。好核突啊！可唔可以攞開佢？有冇吹走佢啊？我諗住送翻佢落地下。睇先。好核突啊！你而家呢個你食緊係咩啊？係 honey crisp 定係？隔離呢隻好食啊，好香嘅。佢自己識得反翻轉咧。呢個袋已經係20㗎啦。我嚟摘蘋果啦！耶！其實喺地下都有好多。唔知。我呢度開始已經有啲係喺樹上邊嘅蘋果啦，但係啲都唔係好紅啫喎。哇！依嚿好紅，哇！但係呢個好似有啲白色嘅。佢呢個個品種係咁，我哋試下摘其他品種。好啊。呢個都可以照 hold 住先。QQ。好得意啊 ！I'm being promoted to big sister. Congratulations! 呢個蘋果一個 honey crisp 代言咁樣，你 YouTube Hi 好晒，烤蘋果好多草，但我覺得係幾值得嚟嘅，即係要試下。同埋我哋頭先搭的士嚟都唔算好貴，係因為我哋嘅 Go Train 咧一程都要10蚊啦，但係頭先而家都係10蚊，得10蚊就 OK。佢哋仲睇緊 map 咯，原來仲研究緊，因為你都亂咁行。我覺得我哋頭先呢度落嚟，一行上嚟。點啊？喂，咁似啦，咁似啊。係。即係我哋而家仲係 Block 1，嗰度係 Block 2。咁我係 Block，係咪都好多人嗰度啊？應該係啊。嗰邊係2啊。係差2啦。好撚大喎！咁嗰度仲有2、3、4喺嗰邊喎。係啊，所以快啲啦！我哋，你望下我哋嘅袋借天空換咗第1層，啲人要炸一定炸到嘅咁。咁梗係啦，咁多鬧嘅。咁你係咪已經識路啦？我都係啊，啲人都係。好多人，睇下啲人多到，喺度都真係幾好玩嘅。跟住我哋而家就要排隊搭呢啲車，就去另外一個 zone，因為呢度好大。我哋係咪可以就咁跳上去得㗎啦？是但都上啦，上啦。啱㗎咯。有車有上㗎，去邊㗎？知㗎。買豬仔咯。Where are we going？上面勁多人啊，成個印度巴士。
the woods into the unknown 啊你 into the unknown 哇好 Q 啊呢個感覺哇呢度咧就係啲人落車就好多人，跟住咧我哋而家就去咗另一個 zone 嗰度摘蘋果啦。我哋去 Honey Gold 嗰度啊，好人頭㗎。呢個 delicious 喎。個喺呢度中間啦 ，Gold Delicious 同埋 Honey Gold。我哋去 Gold Delicious， 我係 Red Delicious 同埋 Honey Gold 呢度啊，呢條巷啊，係黃色㗎，黃色㗎，綠色嚟㗎。黃色，你講你唔好睇呢個係 blog 嘅，我想知係咪三豐肉，因為我對有一隻蘋果好有興趣啊。竟然叫咩名啊？叫煎薑唔知乜鬼嘢。薑味嘅蘋果。好食。我頭先見到有啲。啊！呢度有啊，呢度。好靚，唔脆咩？入邊啲肉，脆喎。入邊啲肉唔係好脆啊。佢水過之前嗰啲咯。佢好似唔係。得個皮脆咯。真係還好喎。咁你中意邊個？O K，唔使啖多你隻。我呢幾個勁大咯。呢個會唔會大？勁多嗰啲，你是但揀一個。我覺得個肉好腍。俾佢摘。衰個皮咯，我覺得。唔係啊，但係啲肉真係頭先嗰隻。呢個係叫 red 咩話？高咩 red delicious，red delicious。個肉係好食過頭先咯。係個肉好食嘅，唔係頭先嗰粒真係好難食啊！頭先嗰粒好陰功，我哋食咗兩啖。唔係綠色呢個真係幾好食喎。係，我覺得綠色。我都覺得綠色好食喎。咁我哋摘得係，我哋摘多兩粒綠色啊！我哋揾啲大啲啊，大啲。我覺得呢個綠色好好食。摘，ta da！摘晒馬咁，就係為咗影張相。Empire 另外一個品種，睇下佢有啲咩特別先。但係嗰度真係太大咯，跟住我哋又晏入嚟啦，跟住唔係好夠時間。希望我哋唔會俾人 left out 咗，剩翻喺度出唔到去，因為度係大到咧，佢應該係好難 make sure 全部人走晒佢先 close land 咯。呢個係一個無盡嘅森林，係行唔完嘅。呢隻咧有啲核突，咁樣頭先有啲斑喺上面，妖好核突啊，好 unattractive。我執嘅味喎，試下。係咪有分別嘅同綠色？呢度咧就係 Zone 5，咁我哋咧而家都行翻上去搭車出去啦。我俾佢行快啲啊，會唔會冇位嘅？你係咪想坐嗰啲啊？好啊好啊，非洲嗰啲。好嘢！我唔要坐隻狗嗰度啊，坐喺度啊！有印度巴士，好開心啊！坐呢啲，有一個沙塵暴咁樣，係啊，好似睇戲咁樣，4D 戲啊！行咯，拜拜，拜拜。Dangerous?
咩非洲？哇！邊個抌蘋果出去？哇！呢啲唔知係咩嚟可能你下個禮拜嚟就可以摘。又嚟？唔係，即係我意思。哦，係。呢隻係藍。哇！加速啊！好興奮啊！然之後跌咗落度。塵暴啊 ！Sandstorm。會突然間有啲紅爬出嚟。我嗰日做咗啊！而家就摘 pumpkin。因為咧，我已經進化咗啦，已經唔係普通嘅我已經一手50幾咁樣嘅已經。Riley, I have a question for you. 哇！但係好多已經冇咯喎。真係好細喎。大嗰啲可能俾人攞走，你行入啲嘅。嗰度都仲有好多。係啊，好搞笑！啲細路個個都攬住個喇叭喺度。屋企擺嚟。好多已經俾人摘咗啦，但係前面都仲有啲嘅呢度。即係我攞呢個。就係呢個好靚，但係你要剪咗嗰個啲但係我你攞根。我都係中意呢個多啲嚟呢個。但係我都換嚿廢舊嘅。我哋嘅 pumpkin。佢仲有好多人嘅，佢好多已經俾人摘咗咯，其實我覺得好靚嗰啲。哦，好 Q 啊！呢個長方形嘅，哦，俾人劈開，啲人撩咗中間啲嚟食啊！哎呀！走啦！拜拜！拜拜！
拜。